沒什麼經得起苦楚，轉折變化不怕多。恨什麼真心去愛過，不要計較怎結果。怕什麼皮膚都擦破，還有心中的烈火。至少我看到特別多風景沒白白錯過。日出天側，天空這樣藍，煙花聚集亦燦爛。時短暫也燦爛，我們受傷，我們也將風浪打造夢想，希望我的人生沒遺憾。對唔住啊，望住你走嚟香港，其實你想自己搞掂佢係咪？有勇氣係好嘅，但係你唔好唔記得，我係你阿爸，唔通睇住自己嘅仔有事都唔幫手，你想陷我於不義咩？其實我係驚你同大伯嘈起上嚟啊，但我越覺得驚啊！老闆啊，公價6折跳樓過嚟啊！埋嚟睇啦，埋嚟揀啦，誒埋嚟睇下啦，你睇下啦嚇，公價6折啊！佢賣得咁平啊，名牌貨嚟嘅喎，你賣咁平係咪假㗎？全部外國名牌倉底貨出邊梗係買唔到啦，梗係買得平啦，誒揀翻副啦，誒埋嚟睇下，埋嚟揀啦！阿爸，你試下。咦？睇你平時老老實實咁，戴咗成個明星咁款喎，名牌真係名牌。呢個衰仔啊，連阿爸都玩係嘛？唔好喐啊！阿爸，我哋嗰度冇呢個款嘅喎。如果我哋買翻去賣嘅話，肯定好搶手。老闆，如果買多啲，計平啲得唔得啊？冇問題，冇問題，要幾多都有，多都有啊！咁耐以嚟，我有啲嘢冇同你哋講，就因為係上一代嘅事。不過既然你哋咁有興趣知道，我都唔介意同你講清楚。我哋華家自從你阿爺死咗之後，孭起頭家就係我呢個長子嫡孫嘅責任。當時去香港，對我哋嚟講係好遙遠，而且人生路不熟，我絕對唔會俾我細佬去冒呢個險。但如果當時我同阿文雄講清楚呢件事，佢一定唔同意，所以我就交俾天意嚟決定我哋嘅命運。人為嘅天意，善意的謊言啊，有冇聽過？你咁識擦鞋，唔怪之阿爸錫你多過錫我啦。陳邦，我知道有啲人唔係好同意我處理方法，不過問心無愧。今日講完，我以後唔會再提呢件事。食飯啊！只不過我食飯啦，仲咁多嘢講。好。如果雙方同意嘅，股權轉讓就簽字作實。就算係移民，你哋都可以繼續做各位嘅股東，唔使賣晒股份嘅。我諗邵良應該同你講得好清楚，我哋就係唔想再同你有任何瓜葛，賣晒啲股份，咁就可以一刀兩斷，各行各路。各位係你阿爸嘅心血，如果俾佢見到，你想講乜嘢啊？如果俾佢見到？如果俾佢見到啊，我哋留喺國溫都仲係冇好日子過，都仲係會俾人趕盡殺絕嘅。我諗我阿爸死咗都會唔安樂。既然係咁，我希望你哋喺嗰邊生活得愉快。如果將來有咩唔適應嘅，隨時都可以翻嚟。你唔使再操心啦，大哥。總之係我自己揀嘅，冇人擺我上台，係好係壞咧，我都心甘命抵。總之我哋兩公婆過到加拿大咧，點都會開心過喺香港嘅，起碼就唔使見到嗰啲反骨人篤眼篤鼻，心情開朗啲 ，facial 都做少2次啦。
文石，唔好因為嬲我同自己鬥氣，留翻條後路俾自己有咩壞咧？國威股份仍然可以為你賺錢，你每年都有紅分。衰就衰在國威賺嘅錢咧，都係你華文漢一個人嘅本事。我希望有朝一日我賺翻嚟嘅錢係我華文石自己揾翻嚟嘅。老公，我支持你。文石啊，仲要話人離鄉賤，到咗加拿大就要靠自己㗎啦，多多保重啊！二哥你都係啊，唔好捱得咁辛苦啊！老公話夠鐘㗎啦，好行啊！哦，振文啊，幫手拎行李啊！阿爸，我知道我唔係好受歡迎，但我仍然堅持要嚟。文石，你雖然大個仔，做咗人爸爸，但係喺我心裏邊，仍然係最細嘅細路。以後做人要生性啲。文雄，我希望我哋真係能夠好好地坐低傾下，食翻餐飯。振波，幫手攞嘢。阿爸，做咩？哦，冇嘢。阿媽，坐咗10幾個鐘頭飛機，攰唔攰啊？唔攰，我心成日都諗住翻嚟見翻個女，咪成個人精神晒咯。阿媽，做咩啊？哦，冇嘢，可能我眼花啦。喂，張太喺倫敦翻嚟啦？哦，冇問題。你呢啲大忙人，梗係就你啲時間緊要啲啦。啱喎，今日天氣好，包你個 view 一定靚。好啊，今晚見。夜媽媽仲要做嘢㗎？有啲客咧專登揀夜晚睇樓㗎，睇下個 view 靚唔靚㗎嘛。咁點得啊？由朝做到晚，好辛苦㗎。點會辛苦啊？有錢唔俾我賺啊，就辛苦。振文啊，我哋買咁多眼鏡翻去賣唔賣到㗎？阿爸你唔使擔心，拎住。你睇下，眼鏡邊有呢種標籤嘅眼鏡咧，特別好賣㗎。而且我哋呢啲都係新貨，有幾間眼鏡店嘅老闆嚟同我訂貨啦。如果我哋賣晒出去啊，最少賺3、4萬㗎。咁啊好啊，借工人啲錢可以先還俾佢哋啦。何止還錢啊？再做多幾次啊，我哋賺大錢添啊！到時啊，我可能就係眼鏡大亨啦！嘻嘻，最多咪一個收買佬。你公公講得啱啊！你自細係中意發白日夢。係啊，我中意發白日夢啊！呢啲遺傳基因唔知邊個傳俾我嘅咧？善善嚇，你做乜放鬆晒咁啊？做咩啫？聽講振文翻咗嚟啊！佢翻咗嚟啊？唔得，我要揾佢，睇下佢將我啲錢啊交成點。係。唔好打電話啦！停手啊！停手啊！唔好咁啊！振文，唔好咁啊！停手啊！你哋唔好打人啊！陳芬華，
吳天文，嗱，你哋3個自己分咗去啊。早就同你哋講咗唔好搶噶啦，而家還咗一半，到月底咧還埋嗰半得唔得啊？好。你眼定定做咩啊？你睇我樣似俾人打過咩？仲好靚仔啊！認我？唔係嘛？你個同阿哥咁唔負責任㗎？算啦，橫掂我呢次去香港都冇白去，還咗一半錢，總算俾大家個交代啊！但係大家一齊做生意，點解會賺錢就大家分，蝕咗就你一個人孭喎？我當初應承大家只賺唔蝕㗎嘛，做人要有信用，應承咗人照做到，係咪？啱嘅。喂，好唔好睇啊？成隻烏蠅咁啦。俾翻嚟。做咩啊？嬲啊？唔要啦？冇要嚟做咩？我特登留俾你嘅喎。你真係特登留俾我嘅？唔要先啦，送俾小麗。我要啦。冇勉強啊！真係冇勉強我，好似我夾硬執你要咁。邊有啊？鬼叫你頭先玩人咩？咩話？你話頭先邊個玩你話？哦，我真心對你，你覺得我喺度玩你啊？唔係啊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而係你頭先話人哋成隻烏蠅啊嘛，你仲笑？睇下你啊，同你講下笑又緊張成咁，唔怪得個個都玩你啦。嚟，帶佢。真係好睇，梗係好睇啦！名牌貨點會唔好睇啊？但係我覺得，小心啲啊！唔好整爛啊，得一副㗎咋，其他賣晒㗎啦。真嘅？梗係，我自己都冇啊。大山，大山啊！究竟搞咩啊？點解放咗咁多組件喺度嘅？我同組裝部佢哋講過㗎啦，我哋做唔到咁多㗎啦。但係貨倉佢哋嗰邊仲係照樣送配件過嚟嘅。咁樣唔得㗎，一定要想個辦法解決。好啦，我即刻去貨倉，叫佢哋唔好再送配件過嚟啦。大山等陣，我係講點樣解決生產量下降嘅問題啊！哦，呢層啊，我就答唔到你啦。你都係自己去問廠長啦。阿爸，爸，翻嚟啦。係啊，今日交流會有冇收穫啊？梗係有啦。除咗交流自主研發嘅技術，我仲聽到幾個講座，都係關於汽車現代化管理嘅。譬如實行全廠電腦化管理物流，同埋零倉存，咁樣就可以節省存貨嘅空間，又可以節省流動資金同埋人力。我覺得我哋不妨試試。你將資料整理好，拎俾我睇下啦。好啊。外國人嗰啲管理模式，我哋唔可以全部照搬，好多嘢根本都唔啱我哋用嘅。我反而覺得，我哋一定要盡快解決福樂生產上嘅問題。係咁，你嘅意思係？阿爸，福樂呢款車已經生產咗3年，但係我哋嘅產量都仲未達標。日本福村嗰邊已經越嚟越唔滿意。我一早就講咗㗎啦，由生產輕型貨車到轉型生產私家車，從技術調整各方面需要時間。3年已經唔算短㗎啦，阿爸，你睇下你韓國呢3年進步咗幾多？係咁，你認為我哋應該點樣做？你係副廠長，我呢間廠遲早都留翻俾你㗎啦。如果有咩好嘅諗法，可以解決廠嘅問題，我絕對支持嘅。喂，
做咩嚟？石華山間房嘅？好，頭先聽到電話響冇人聽，諗住俾你聽啫嘛。咁自然不捨，肯定係女人咯。希望拉叔去到加拿大真係會修心養性。華小姐，原來你喺度啊！但華生問呢條數幾時交到俾佢啊？得㗎啦，我哋做埋啲手尾。咦，魏生啊，你知唔知邊個會坐石華生個位啊？我又唔係老闆，我點知喎？啊，會唔會係你咧？你係大華生嘅得力助手，如果升職嘅，記住請飲茶。喂，係華生，好，我即刻過嚟。華生，你揾我？自從文石走咗之後，我知道大家都議論紛紛。我諗嚟諗去，唯一解決嘅方法就係坐啊。哦，永彪，我想你出去幫我 close 咗文石嘅 office。哦，好啊，我揾人暫時將石華山間房閂咗先。有冇意見？冇人問我。冇。你唔問我，點解唔升你？你唔升我，係因為你冇諗過升任何人。個位係世華生嘅，親兄弟嘅位置冇人可以代替嘅。萬一佢喺外國生活得唔慣，萬一佢突然間翻嚟，所以間房一定留翻俾佢。如果話咁婆媽就唔係做大事嘅人。其實我目的係想穩定軍心。我唔想人哋以為我整走咗汪爺嘅仔，走去扶持自己嘅親信。而家最緊要就係各位維持現狀，我要重新爭取翻董事對我信心。得嚟，論能力，永彪，你絕對可以坐喺文石嘅位，不過而家唔係時候。阿爸，咁對永彪係咪好唔公平啊？如果因為我係華生嘅親信而唔升我嘅，我覺得係抬舉我仲覺得係榮幸添。唔阻你傾嘢，我出去先。果然聰明，難得嘅唔係佢做得，係佢忍得。咁叫聰明？我話佢蠢到死嘅真啊！俾你呢個老細兩句耍走咗。呢個老細啊，唔想聽閒話。呢個老細要睇盤數。係。仲笑口成世，你真係一啲都冇嬲啊嘛？我覺得淨係睇升唔升到職，加唔加多人工，實在太短視咯。只要老闆真正信任你，仲用你，先有長遠嘅發展。係啦，咁抵你做到隻狗。不過我都好感激你等我咁着緊嘅。但雖然冇加人工咋，但係你請你食飯，多謝你，仲請你氣。多謝啦，無功不受祿，我咩都幫你唔到。喂，你唔記得閂窗喎？今朝翻工已經係咁噶啦，閂唔到。咁咪好危險，好容易俾人偷車。架車好多問題嘅，偷咗都喊三聲。你唔攞去整？冇用嘅，整亦都係有問題。我咧係汽車黑星嚟嘅，我諗我八字整定我唔適合揸車。等我幫你搞搞佢。搞八字？你識唔識整車㗎？前後整咗10幾樣嘢啦，我揸唔夠2隻鬼喺度啊！你同我搞翻掂佢啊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佢又係衰嘅，隻眼啊生得大得滯，周時眼大睇過龍嘅。咩事啊，爸？冇嘢冇嘢，佢架車咧成日打冷震，整咗幾次㗎啦，啊小事嚟啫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諗係個師傅經驗唔夠嘅啫。不如咁啊，等我再同你車佢啦，好嘛？揸住站啦。水箱需要啲鏽跡啊！我諗係個引擎個溫度感應器就生個鏽，感應唔到嗰啲水溫，咁啊搞到個引擎嗰啲轉數好唔穩定，架車咪成日跪低咯。
係咪㗎？真係咁簡單？總之你放心啦，我一定幫你跟翻掂佢，唔會再收錢嘅。好，我信埋一次，唔收錢㗎。冇問題。因為咁簡單嘢都車唔到嘅。係咯。做乜得個細喺度啊？師傅超咧？冇見佢幾日啦。咁你見到啊，唔使再翻工啦。但幫咗我10幾年武功都有勞啊！佢成日過大海都算啦，仲下要你執手尾。得啦，係我見到佢，我會同佢講噶啦。女仔企咗好耐，你女朋友嚟㗎？同事嚟㗎，人哋叫青瑜啊，唔嚇親人啦。佢架車有問題，我帶佢翻嚟整啫嘛。哦，唔該晒你，細伯。哎，傻啦！永標啊，第一次帶女仔翻嚟整車嘅咋，我實落咗心機整，放心。我隔離佢阿爸鋸完把翻嚟攞車。阿爸，等我整咪得咯。咩嚟整啫？哦，你整唔到我哋兩個鋸把，鋸一間俾你阿媽見到嗰陣時，耳仔都俾佢鋸甩啦。仲有咩耳仔啊？媽，伯母。女朋友嚟㗎。細伯同伯母真係好想你拍拖。係啊，媽，同事嚟㗎，人哋叫青瑜。得，總之都係第一次帶翻嚟㗎啦。想唔想面今晚嚟食餐飯啊？我買咗魚同埋蝦喎。茄汁煎蝦碌啱唔啱食啊？媽，你咪係咪都似熟賣熟啦？你講我啊？有得食我實上面嘅，茄汁煎蝦碌我啱㗎。哦，咁我上去先啊！我準備嘢啊！阿青瑜啊，你幫我開台啊！哦，抹下台先嚇。哎呀媽，人哋過門都係客嚟㗎嘛，你點可以點人做嘢㗎？我唔係點人啊，我私人啫。媽，好心你唔好自導自演啦，人哋老闆女嚟㗎。老闆女，好女仔嚟㗎，加油啊嚇！你真係要加啲油啦，如果唔係啲菜燶啊！好走，撳一包。喂，做咩啊？冇，等我嚟。點啊？對唔住啊，我打爛咗隻杯啊！哎呀，好啦，呢隻爛鬼杯啊，真係永標㗎，你睇下，起晒茶漬㗎啦，唔捨得抌㗎。誒，今次啱啦，唔該晒你啊，青瑜啊，我抌咗佢。唔緊要。阿爸，你要講嘢，喺屋企講咪得咯，使乜喺度跑2圈先講啫？你又知道我有嘢想同你講，因為我有動物嘅本能，我聞到有危險嘅氣息。你幾時先肯生性啊？出邊啲人話我唔識教仔啊！咁嘅語氣啊，睇嚟今次好似好嚴重。我諗過㗎啦，我唔會再縱容你啊！次次都係唔識賺錢就已經亂咁使錢。如果你要投資去溫泉酒店，你自己要揾份工，學識賺錢先。咁即係都係想我入翻國威啫。你喺出面揾份工我都唔拘嘅喎。咁又唔好，打工嘅嘢做熟嘅過做生嘅。一陣間翻去揾永標，話俾佢聽你要做咩部門。跟住落嚟係技術部，呢個部門係負責品質嘅監管、技術研究發展。咁啊，即係同生產部差唔多，日日做到冇停手。Next，物業部，呢個部門係負責公司所有名下物業收租管理、維修保養。咁同收數佬有咩分別啊？咁人都識做喎。Next。學生，阿爸，做咩陳哥？我廢物利用啊，嗰啲環保紙嚟嘅。各位請你就真係廢物利用啦！叫你揀部門，揀成點啊？
我揀咗㗎啦。物業部。你頭先話物業部係收租同物業管理，一聽就知好有挑戰性，一定好忙同埋需要人手。我依就去呢度啊。我俾阿爸捉咗返公司啊，出嚟飲嘢，佢得咯，3個字即到啊！我個標仲有半個鐘先夠5點，你咪要教下自己個標啊？唔係我唔肯留喺度啊，留喺度都做唔到嘢嘅。你睇支光管啊熄咗，冷氣機又滴晒水，張凳又爛喎。問公司攞錢換又唔批，點頂啊？咁你知唔知點解公司唔批錢落嚟啊？講得好聽啲，阿爸想磨練我；講得直接啲，都係想折磨我啫。物業部基本上係各位集團旗下一個非常獨立嘅部門，所有各位旗下嘅物業，包括廠房維修保養、業權嘅管理，都係你哋嘅工作範圍。而你哋唯一嘅收益就係嚟自租金，而呢一項收益只不過佔公司全年嘅盈利好少部分啫。相對嚟講，公司亦都冇必要再投放資源落嚟。而家再加埋你兩個，開支更加要緊縮添。咁係咪即係我哋幫公司賺到錢，公司就會投放多啲資源俾我哋啊？華生只係想你勤勤力力做好自己本分，但係如果你而家想走嘅，你都可以收工嘅。我只不過係照華生意思做例行檢查啫。叫我走啊，走咪好冇面。志明，幫我攞晒啲 file 過嚟，我要揾錢。喺度。唔該。榮秀峰，點解佢張卡片㗎？我不嬲都有物業代理咧，打電話嚟問我哋公司啲物業放唔放盤嘅，佢係其中嘅一個。早講，咁你冇問啊嘛？啱啦，呢個 office 租約期滿，放得。你幫我 call 榮秀峰，呢個盤放俾佢買。放心啦，洪生，我已經約咗國威物業部個經理交訂㗎啦。手續辦好之後，個單位咪你㗎咯。等我好消息啦，拜。榮小姐係嘛？係啊。點啊，華生？我今日做緊正經嘢，唔得閒應酬你喎。有咩留翻拜山先講啦。山上相逢，話唔定將來有機會一齊拜山呢。你就係國威物業部個經理？你轉工都轉得幾快㗎喎？上次你先至話唔知咩溫泉嘅行政總裁。你上次夠話自己係 Stella Choi 啦，榮秀峰小姐。不過過去嘅嘢唔好講啦，今次就嚟傾生意嘅，支票係嘛？你真係國威嘅人。國威老細姓咩？你知唔知啊？咪姓華咯。哦，原來係黃馬褂。哦，咁又唔好咁講。而家市道咁好，國威係做生意嘅，冇理由有錢都唔賺嘅，淨係收租咪好蠢。你點解要揾我？因為你夠狼，因為你發錢害，你想收多啲傭，自然會幫我賣高啲價㗎啦。咁麻煩你喺度簽個名啊。Excuse me。喂，我講啊，hold 住先啦。係。喂 ，sorry 啊，頭先有個客咧出高過你10萬，所以張支票唔開錢。咁即係點啊？你反我㗎？咁啊唔好咁講，在商言商，價高者得好合理嘅啫。不過咁啦。又點啊？咁我冇咩嗜好嘅，我唔會叫你揾咩墨水筆。嗱咁啦，2日之內你可以說服到個客出翻呢個價錢，咪優先俾你咯。做唔到啊？咁打定輸數啊！殺你！等我。
識享受大自然噶嘛。簽得約啦，張票攞咗嚟啦。張票你退翻俾個客啦，我收咗第二個訂啦。你冇口齒㗎，枉你做壞生意人啊，一啲誠信都冇。由始至終你根本就喺度玩緊我啊！人哋追到430萬啊，高過原本個價50萬。我唔知你幾時傾得掂，梗係賣咗佢先㗎啦。你收到票先講啦，話唔定人哋反你㗎。我唔怪你亂講嘢嘅，明白你心情喎。我揾到個客肯出450萬啊！喂，呢個做咩啊？咪跑嚟揾你嗰陣時拗柴咯，仲行得走得。你唔好嬲啦，我點知你個客仔出到咁高價啫？你根本就全心玩我啊！就算揾到幾好客都冇用啦。我今次唔係玩㗎，我真係收咗人訂啊！咁你真係認之前一路都係玩緊我啊 ？Sorry 咯，你都玩過我啦，客訂賠雙倍㗎，冇理由我盜蝕賣俾你個客啫。咁係咪我搞得掂你嘅客？唔使你賠訂，你就賣俾我個客啊！你真係咁有本事嘅話，邊用都抵你賺啦！你今次唔好反口。為咗450萬，我殺你！多謝晒李生 ，thank you。唔該晒你，明姐。多謝晒李生，啲手尾咧我會同你跟埋佢噶啦。我走先啦嘛。得啦，450萬，今次飲多杯落啦，唔係咁唔俾面，話晒大嘢你賺咗筆啦。到底係條咩好橋？而家穿得啦啩？我 check 過你個買家，佢係好迷信嘅，所以我咪放消息出去，話個寫字樓之前幾個租客唔係破產就家散人亡，包括而家嘅業主，即係你哋國威，所以大老闆汪正國先死得咁快。佢聽到仲唔嗱嗱臨縮沙咩？阿榮居士你都好老作下喎。哇，過咗海係神仙啦！查實地產唔係即咁好賺啫。呢期政府唔係打壓緊樓市咩？係回落嗰一排嘅，不過大勢所趨，你越打壓咩，佢就越彈得犀利。總之就一浪高過一浪啦。實賺㗎。如果個底夠厚，翻幾番絕對唔係問題。好似你間寫字樓咁啊，如果過多幾個月先放，我包你起碼升多1成。唔係啊嘛？只要你有眼光，識把握時機，出價夠狼，殺價夠狠，包你賺到盡。啊，聽落都幾刺激㗎喎。幾啦？我而家手頭上有450萬，唔知你有冇幫我翻多幾番？1年內翻2番。半年之內翻4番。4番？你估打麻雀啊？半年之內翻6番。哇！你不如攞一嚿錢啊，過大海搏一搏啦。不如咁啊！如果半年之內我可以賺到3000萬嘅話，佣金3倍。殺你！一言為定。你睇下，我買咗張最新嘅按摩椅俾你啊！哇，呢張按摩椅好貴㗎，你試下舒唔舒服先啦。你又使咁多錢啊？唔驚喎，而家市道好，佣金高。點啊？正唔正啊？誒，幾好啫！你嘆下先，我攞埋啲垃圾出嚟抌啊嚇！誒，唔該晒啊！過2日咪上嚟同你執咯。不過今次啊，你一定要俾啲尾數我啊！如果唔係啊，唔單止你間屋要維修啊，連你都要維修啊！喂，唔好打人啊！做咩要打人啫？你要錢啫嘛，我攞俾你。媽媽，佢啲裝修啊搞到唔湯唔水，做咩要俾錢佢啫？嗱，師奶，你好快啲叫你個女俾錢我啊！如果唔係，我真係對你唔客氣㗎。喂，唔好你真係打我嚟嘅！你再蝦我媽媽，信唔信我再打你啦？喂，好啊！病貓點啊？媽媽，佢係咪嚇親你啊？嚇！佢冇嚇親我啊，不過你嚇親媽媽。媽媽，飲啖茶先啦。
冇事噶啦，唔使驚啊！我唔驚，我淨係擔心嗰個裝修佬又翻轉頭嚟揾你晦氣，咁點算啊？佢再翻嚟咪再打走佢咯，再唔係啊咪報警咯。總之你放心，我一定會保護你，唔會再俾人掂你一條頭髮。你仲係記住以前喺加拿大嗰啲事啊？嗰個衰人以前咁樣打你啊，我化咗灰死咗都認得佢啊！嗰陣時我仲細，冇能力保護你，換轉係而家我打到變豬頭炳啊！點都好啦，佢始終都係你阿爸。我冇啲咁嘅阿爸，都唔知係咪男人嚟㗎。生意失敗就借酒消愁，飲完酒啊就對你拳打腳踢，佢又當你係人咩？當你係沙包咋？點都好啦，佢而家都唔知去邊啦。我望都望佢有咁遠去咁遠，以後都唔好翻嚟啊！算啦，唔好講佢啦。媽媽，今次咧我要你翻嚟同我一齊住。就係想你忘記晒以前唔開心嘅嘢，以後我哋兩母女咧就開開心心咁過。OK， 唔該晒，拜。好啦，今日樓價又升咗2%，使乜做到咁辛苦啊？一於拉大家都去深圳食燒鵝，好冇？就算係食燒鵝都唔需要變賣公司物業啊嘛？又係你話嘅。賺到錢，公司就會批錢俾我換台、換凳、換燈、換冷氣啊嘛！而家市道咁好，賣樓梗係好過收租㗎。今次幫公司賺咗大錢，我諗都可以換張按摩椅㗎。但係你未得華山批准。根據公司章程第32章24條第5節，少過500萬嘅交易咧，部門主管係冇權將賺翻嚟嘅錢唔入帳，仲攞去買多5個單位，而且全部只係俾首期，其他都係問銀行借。部門主管更加冇權無端端令公司孭咁大筆債。你咁樣做，點樣向華山同班導師交代 ？OK， 公司規矩我冇你鎖，但係只係暫時性嘅啫。我個經紀放緊盤㗎啦，我諗喺匯報業績之前，啲錢會翻晒嚟，可能賺到幾倍添㗎。如果放唔切咁，咪點咧？而家樓市咁旺，點會放唔到啊？Piece of cake！樓宇炒賣始終係高風險嘅，為咗保障公司利益，我哋要將呢件事即刻通知華山。咩事咁急啊？食完飯先再傾都得啩？如果你請我食飯係想拖延我唔好將振邦件事話俾華生知咧，你只係可以拖到一餐飯嘅時間啫。其實你中意邊類型嘅女仔㗎？做咩突然間咁問啊？我好想知點解你咁耐都冇拍拖啫？以你嘅條件，要揾個女朋友一啲都唔難。我想有咗事業先諗拍多啲嘢啫。點解你會咁諗咧？咁男人應該係事業為重㗎嘛，咁有咗事業先有資格同能力照顧自己中意嘅人。咁即係話，如果呢剎那你見到一個你好中意嘅女仔，但係你覺得自己事業未有成就，咁你就放棄佢。咁但係到咗你事業有成嘅時候，個女仔又可能已經結咗婚，咁咪好唔抵咯？你覺唔覺得你嘅計劃有啲問題咧？其實每個人都好希望佢哋嘅人生可以跟住佢哋嘅計劃去行。唔希望有啲咩差錯，但係世事難料啊！你講得都啱嘅。其實振邦都只不過希望可以快啲有啲成績，可以實現佢計劃嘅啫。你始終都係唔想我將振邦件事話俾華生知。我唔係叫你唔好講，不過遲啲先講啊！你俾多少少時間振邦啊！你等佢買咗啲樓，賺咗筆錢，咁叫做有啲成績啊！到時阿爸最多都係話佢先斬後奏啫。呢樣嘢係我親手設計同親手做嘅，送俾你。送俾我啊？咦，杯嚟嘅喎。就當係之前打爛咗你隻杯，賠翻俾你。又或者當係你賣我一個人情，我多謝你。嗱，總之喺再向華生匯報之前，佢一定要交翻筆數出嚟。一定。Thank you。你得出嚟睇㗎，你點當啊老豆？靚果籠嗰度弊咧，唔啱我哋用嘅，一睇就知道高檔貨啦。揸上手又驚佢打爛，揸都唔敢揸。咩啫？我而家講緊青魚嘅人啦，咩打得爛啊你真係？我梗係講緊佢咯。
喂，人哋係千金小姐嚟嘅喎，我哋個仔係打工仔嚟咋，唔好不自量力，整1,000兩黃金擺個膊頭度啦，唔紮斷腳都打爛飯碗啊！嘿，真係啊！而家我個仔好輸蝕咩？嗬，一表人才咁樣。事業有成先講啦。唔係啫，我聽佢講啫。嗱，蘇州過後冇艇搭，係啱話去嘛？阿媽支持你嚇。你真係睇電視睇到中晒毒㗎啦！你唔好潑個仔冷水得唔得㗎？喂啊！人哋而家打爛咗個杯送翻個杯俾我啫嘛，我諗咁多嘢嘅你哋。你嗱，呢啲女仔人家嘅心事，你問阿媽最清楚啦。送隻杯俾你喎，如果普通嘢啊，普通話點講啊？送你一輩子啊，跟你一輩子啊，明唔明？明白啊！笑咩啫你？你真係㗎！我聽到你話送你嚿杯士，你冇啲文化，咁個仔開心先啱啊！送個杯俾佢，跟住一輩子啊，明未啊？青如，你仲未走嘅？哇，紮花好靚喎，送俾女朋友嘅咧。咁早嘅你今日冇嘢做啊？有啊，我約咗朋友㗎，要拎幾幅設計圖俾佢。你去邊㗎？我兜埋你啊！真係 OK？你唔係約咗人咩？我約嘅人今日唔得閒。嚟啊，上車。係咪尋日我同你講完，所以你今日有所行動咧？係咩人嚟㗎？得，唔問啦，費事你唔專心揸車。